大道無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無情，運行日月；大道無名，長養萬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卻名為道。三少妙談係一個結合宗教法科、風水命理、談笑風生嘅節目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喺睇影片之前，記得 CLS 我哋，因為你嘅支持係對我哋嘅一份鼓勵。事不宜遲，為大家送上三少妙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阿鐘師傅咧開心啊！啱啱歐遊翻嚟，有冇咩特別嘅見聞可以？冇啊，冷到牙都窒埋啦嗰邊。你去幫人睇風水，去嗰啲地方睇風水，哇！着衫着到好似成個粽咁樣，你睇啲我影俾你啲相啦，成隻粽咁樣去睇風水。喂，倫敦零下3-4度，上到曼徹斯特最多人中國人住嘅地方，零下9度喎！哇，大佬我哋避寒噶嘛，要走去嗰邊迎寒。不過我見到好多以前嗰啲客咧搬咗去嗰度住，有好多好開心嘅，有好多咧就同我喺度呻就話，悶啊，揾唔到做嘢食啊，揾唔到工做啊，各有各啦，唔同啦，大家心態有好多去到咧真係好開心嘅，呢度係個好好地方，我中意住。有啲去到咧話，呻笨啊，走咗嚟咁意思，人各有個睇法啦，心態唔同咯，真係唔同。不過我去見到啲朋友啊、啲客啊都幾開心嘅，咁就同我哋傾下偈啊，飲下杯茶啊。有幾個請我睇下風水啊，咁樣賺翻些少咯。即係羨慕到五體投地。點使羨慕咧？你唔做啫，你做我唔識。如果你做嘅話，係咪有乜憂啫？我做又俾人係啊，唔使理咁多人嘅嘢嘅。佢啱睇，佢又開嚟睇；佢唔啱睇，叫佢熄機。咁啊係，絕對。哎呀，算啦，你唔好當佢哋係乜嘢嚟㗎。我哋講真正嘅嘢，我哋教真正嘅法門，講真正嘅玄學，我哋唔係嘩眾取寵，你何懼有之咧？講事實啫。事實啊嘛，好似今日事實，我又有件案，有件案例啊，啱啱翻嚟就撞到個好朋友。我哋今日嚟咗一位特別嘉賓喎。我臨去英國幫人睇風水做嘢嗰時咧，佢已經同我傾過一單嘢㗎啦。係我做嘅，係發生喺5月、6月，今年2022年5月、6月嘅時嘅。咁我話膽粗粗，咁睇完嗰啲盤，睇埋佢命宮，睇埋12宮，我就唔怕講噶啦，我教得12宮出嚟唔會假嘅。你話我乜係你話，唔代表你係啱嘅。我今日我認為你連識都唔識，你憑咩嚟喺度嚟話我啲嘢武斷啊？咁啊，係咪啱唔啱嘅？每人有你嗰認為我唔啱嘅，你出嚟講啊，得㗎。如果你係講得好嘅，我拍手掌，係嘛？即係冇乜邊個講得好。唔好咁講，我都係啲唔到訂嘅師傅嚟嘅啫。出邊大把到訂嘅師傅好叻嘅，好叻嘅把嘴，把嘴啊。咁啊碰啱呢個客兼朋友，好朋友兼客，好耐客㗎啦。佢細細個我已經睇住佢㗎啦。佢結婚生咁多個仔女，都係我幫佢揸主意㗎，係咪？係啊，改名㗎，有改名又係我，擇時人出世又係我，好命啊！俾佢生咗個金菠蘿，哇！開心啊，開心！開心，我啊戥佢開心，我都望佢開始散業啊嘛，係咪？咁嗱咁，因為舊年2022年咧5、6月嗰陣時，突然間佢走嚟揾我。佢話：喂，你不如你講啦。係啊，介紹下自己先，點樣稱呼 ？Hello， 我叫阿傑啦。傑哥，係啊，傑仔得㗎啦。咁又識咗鐘師傅好耐㗎啦。咁又由細細個睇到依家，跟住之後一路有啲乜嘢都係揾鐘師傅嘅。咁就即係無論有咩唔信啊，各樣嘢啊，都揾鐘師傅幫我搞掂嘅。其實佢都咁上年就有一個由細玩到大嘅朋友，咁就佢突然之間喺屋企暈咗，咁就佢阿媽發現佢嗰時已經都好唔知隔咗幾耐啦，咁一路去醫院嗰陣時一路都猜住嘅，跟住猜住一係猜住個心口，驚佢冇呼吸，佢已經冇咗呼吸㗎啦，但係佢驚佢冇埋心跳。跟住之後去到醫院，跟住之後
醫生都係話佢即係缺咗氧太耐，所以就令到佢個腦幹死亡。即係話植物人啦，暈咗啦，係咯，即係個腦幹係唔 work，冇呼吸，只係有心跳啦，即係等於一個活死人。係咯。因為佢嗰時可以插住呼吸機嘅，咁就咁嗰陣時佢阿媽就唔係第一時間，因為初佢唔知道佢嘅電話密碼嘅，咁啊未揾到我哋啦。我哋始終我哋唔係話，即係雖然由細玩到大啫，但係都唔係話識佢阿媽嘅嘛。咁後尾佢阿媽佢又可能佢個仔咧，佢就嗰啲諗嘢單純啦，個密碼就好簡單，俾佢開到喎，開到跟住之後咪即係知道我哋呢班人咁，佢其實我哋細個都去屋企玩嘅啦，都知我哋呢班人嘅，但係跟住之後咁佢同我哋講開呢件事，咁我嗰時喺度即刻，因為我識鐘師傅就知道啊，師傅可能會即係有辦法幫到佢。唔係咁，佢嗰時嗰個情況係點樣？佢嗰陣時嘅情況就係醫生都同佢做過一次腦電波嗰個掃描嘅，但係就一條直線咯，即係直線，即係話個腦幹死亡係啦，完全一啲即係等於死咗個人一條直線。嗰陣時亦都係同埋一樣嘢，佢係冇呼吸，只係有心跳，靠呼吸機去用呼吸機供氧呼吸俾佢，同埋只係有心跳嘅啫。佢唯一有嘅嘢就係心跳。即係等於一個係叫做醫學上證明係 certify 佢係死咗㗎啦，即係咁嘅情況。如果照計嚟講，好多醫院咧直頭救都唔夠㗎啦，即係話喂，你呢個人走咗㗎啦，係咁㗎啦。不過可能佢嗰個醫院好深，個醫生好深，又或者係呢個事主咧大運。即係或者喺鬼門關門口嗰度兜緊圈咯。唔係嗰時敲緊門啊！唔係嗰時個醫生都同佢講，叫佢打定個輸數㗎啦。都係話其實冇好大機會去救都救唔到啲。腦幹死亡仲邊有得救？係啊，所以就係佢嗰陣時同我哋講呢件事之後，咁我就當然就係即係睇有冇嘢幫到啦。始終由細玩到大，咁佢又即係佢咁後生咧，又唔希望佢即係就咁就完啊嘛，所以咪揾阿師傅睇下有冇咩。好在佢又諗起我喎，唔係有乜嘢都諗。佢有困難就諗起我，食龍蝦就唔揾我。嗰啲粗重嘢唔揾你啦。粗重嘢唔揾我㗎。呢啲嘢嗰啲鐘師傅啦，因為佢屋企咧咩嘢事都係我搞。乜嘢總之佢兩公婆啊仔女啊，一有乜嘢唔妥當就係我幫佢。兩公婆嘈交都揾佢。又關我事。幫手開解下。我同佢兩公婆好熟，佢每一個細路仔我睇住佢出世嘅，我幫安名啊，我幫佢擇日子出世啊，都係我嘅。咁我拉尾呢個細路仔，我叫佢磅磅下，磅一定係仔，咁咪仔咯。咁呢個事實嚟㗎嘛。係啊，係嘛？我講嘢肯定㗎，我唔會模棱兩可㗎。啱啊啱，唔啱唔啱，得啊得，唔得唔得，我唔會喺度講中間騎牆話，我就不肖為之。所以佢嗰日嚟揾我咧。就攞咗佢呢個朋友嗰個八字，憂心忡忡咁走嚟我度坐低，師傅睇下你救唔救得到啊咁樣。咁我一開一睇，仲有20% 機會救，我話得都要去。唔係我夠膽講得啊！因為佢哋揾過好多師傅都話唔得㗎啦，冇得救嘅，係咪咁啊？係啊，佢阿媽佢都揾過唔同方面，就泰國師傅又佛教各樣嘢，個個都係。總之好多大師傅睇過都話冇得救啦。咁走到嚟我哋呢間小廟咁樣，見到一個咁嘅師傅，我夠膽話有得救喎。喂，大佬，我睇條命啫喎，我未見過人喎。咁我話有得救，因為我哋睇十二宮咧，其實老實講，你要睇十二宮咧，生唔生死唔死咧，睇得到出嘅。真係睇得到出嘅。咁我哋十二宮話生死自然知嘅，前生來研究，你一定要明要懂。唔好執個口去講話咁，嗰啲係廢嘅。我同你講，記住，一定要用學問嚟衝你自己嘅實力。真嘅，呢個事實嘅，所以大家都要俾心機啲學啊！大家各位學生門人我哋錄入呢個12宮飛人非同小可㗎。呢個又係一個案例。其實我一年救 cancer 病人，我救好多。
3期4期我夠真係夠好多，我都費事攞嚟講啊！啲唔講啊呢啲咁嘅 case， 完全覺得冇乜大不了。不過今日呢個咧就係植物人，咁啊都要同人哋分享下。如果得我一個人喺度講咧，人哋話我吹水兼及唔抹嘴係嘛？有一個事主嘅朋友，佢攞個命嚟俾我睇嘅，咁老實講啦，係佢講唔係我講，係嘛？所以請求你自己講。咁啊後尾揾阿師傅啊，咁啊其實都即係因為我嗰時同我阿媽講嘅，我都係話即係我識個師傅都識跟咗好耐㗎啦，都好好嘅。咁啊睇下，不如你俾佢八字我試下，揾師傅幫下手啦。跟住之後開頭佢好似唔係好願意咁嘅，咁就呢個正常嘅。係啊，咁因為始終佢揾過其他師傅。但係你話正常嘅，我又覺得好唔正常。你救你個仔，你換句説話講，你去揾個古靈精怪去救你都願意嘅，點會正常？唔係佢可能驚麻煩我咧，可能驚俾錢，我唔知啦。咁我同佢講我話，但我收好平。係啊，咁我同佢講話錢銀嗰方面唔使擔心啦。咁我同佢咁傻，但係我收好平。係啊，要加價。係要啊。咁啊，我同佢講話唔使擔心啦。咁嗰啲錢銀方面我會搞掂㗎啦。咁樣嗱，呢咪朋友嘅感情咯，幾好。係攞埋去幫你做埋，你唔想佢幫你做埋，又幫你俾埋錢，佢俾錢嘅。咁啊，即係換句説話講，皇帝唔急啊，太監急。佢又攞咗嚟俾我咁我膽粗粗啦。你老實講，呢個世界有咩大不了啫？咪死馬當活馬醫咯，係咪？不過我睇條命有得計嘅，係嘛？係計得到。不過問題一樣嘢嗱，我咁睇嘅呢個人個命咧。基本上佢本身嘅命已經落咗3個墳墓，一個金墳墓，一個火墳墓，一個水墳墓，已經入咗㗎啦。佢本身條命入咗，加上佢呢個大運咧行埋個木墳墓，4個墳墓佢入晒嘅。金木水火4個墳墓入晒，係冇土墳墓，土係冇墳墓嘅，所以唔使計嘅。如果識八字人大家都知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基本上咧佢喺農曆6月衝嘅。農曆6月咧就表示農曆5月入局㗎啦，所以一路係衝咗落個地網嘅，所以咧我換句説話講，佢根本上自己條命一劈糊塗，基本上佢呢個人咧已經係擺晒喺4個墳墓上面，隨時一個幫佢冚蓋嘅。咁當然我哋救佢嗰時係逐個墳墓去收嘅，唔係話求其燒2條祭殺符、收魂符咁就得，唔係嘅，絕對救唔到嘅。我哋要睇佢犯咗咩墳墓，喺咩墳墓做翻佢出嚟，要咁睇。所以大家都要記住，呢個係一個實踐嘅機會。唔係話得個講字。唔識嘅人話我得個講字。識嘅人知道呢啲係寶。OK， 好，你請講啦。好，咁跟住問阿師傅，阿師傅。初睇完個命宮啦，就正如頭先阿師傅所講咁樣啦。跟住之後，師傅就實之同我講，就話有得救，就亦都肯幫我救。但係即係始終即係呢啲咁嘅 case 都係算好難救㗎嘛。咁啊，師傅同我可能即係個交情啊，好多年啦。咁啊，師傅啊，太耐啦。係啊，即係可能真係未必幫嘅。揾第二個師傅真係，因為佢已經揾過好多個師傅都唔肯幫，即係話都可能唔知佢哋點樣諗啦，唔知會唔會係話醫翻都嘥藥費嗰種啦，係咯。跟住之後係師傅先至肯幫。咁後尾阿師傅就真係實次話俾我聽話 OK 可以幫你做。仲係話救得到，係啊，救得到，係啊。跟住師傅就幫我做呢行嘢啦，收魂祭殺，係啦，收魂祭殺。跟住之後咁，我亦都叫佢，即係我朋友個媽咪就去幫手配合啦，就盡量幫手配合啦。因為嗰陣時佢仲喺深切治療部，咁就其實都唔係好多嘢做到，插晒喉啦。係啊，你最基本上你啲法事都未必話做得到齊，或者話好足咁樣，都盡量去做。但跟住後尾佢做咗兩三次之後，佢唔係做咗2次，係啦，話佢同佢阿媽同佢講嘢，眼皮喐。係啊，佢阿媽同佢講嘢，眼皮喐。跟住後尾亦都係捏佢耳仔啊嗰啲會有縮啊，帶啲色佢，即係有啲捏佢啊，都會縮咧。跟住其實我嗰時聽到我都覺得真係有啲好大改善喎已經，因為呢啲。
有痛感啦嘛，即係代表，係啊，即係你練佢，即係之前係佢完全乜嘢感覺都冇咁啊，點樣整佢都冇感覺冇反應嘅。咁但係依家佢練個耳仔都識縮，跟住眼皮又識喐，跟住係咯，咁啊揾阿師傅繼續去幫我收魂啦。收咗第3次4次㗎啦。係啦。因為我4個墳墓我同佢收咗嘅。做一支俾我收翻嚟。咁啊而家點啊？佢依家咧就我開翻眼，亦都周圍望嘅。咁但係即係佢意識就唔係話好清楚意識咯，但係佢已經比佢之前佢嗰個樣啊，我講緊個樣，即係氣息啊，即係起碼一樣嘢，醫生唔會 shut 住死咗咯。係啦，即係依家醫生唔單止即係唔使佢住深切治療部，仲可以話可以差唔多可以翻屋企，等佢阿媽去照顧佢咁樣。其實我覺得即係嗰個進展係真係好大咯，因為佢依家即係發生呢件事到依家都係半年啫嘛。所以我覺得真係嗰個進度真係好好，算係。其實佢醒翻係農曆11月嘅，係醒翻，佢擘大眼醒翻，知道其實佢知道嘢㗎啦已經，不過可能佢表達唔到出嚟。嗱我未見過啊，你見過啊，係咪？由頭到尾我都未見過呢個客啊，未見過啊。即係我係聽佢講嘅啫。咁佢就講而家佢擘開眼醒翻，但係當然一個有咁重病態嘅人咧，你要一下康復咧係冇可能嘅事。如果一下康復反而你驚，係驚嘅。我發覺佢漸漸咁好咧，反而係好事。長久我哋做落去咧，係有機會做到佢好翻，大約冇6成7成啦。完全好翻咧，我諗就機會不大㗎啦。真係唔會大，因為佢始終腦幹死亡過，即係表示佢個腦幹係有問題㗎啦，已經可能佢缺咗氧，有問題嘅。影響咗㗎啦。如果第日佢哋有醒，知道食嘢啊，知道人哋同佢講嘢，咁已經係難得神咯。咁啊，換句説話講，佢好運啦，我又好運啦，神幫手嘅啫，唔係係咯，緣分咯，即係佢阿媽又開到佢電話，又可以揾到我又識師傅咁樣咯。其實呢啲冥冥中咧都有主宰嘅，可能係啲神啊，或者我哋師公啊，我哋救啦呢單嘢。咁你朋友本身有冇宗教信仰？我朋友本身就冇，佢媽咪都係冇宗教信仰。係啊，所以佢我唔知啦，可能佢嗰陣時係冇辦法嘅情況下，就試過揾過其他啲師傅咁樣咯。咁但係後尾我就同佢講，我話我識個師傅就跟咗好耐㗎啦。亦都好順頭順路嘅。係啊，跟住之後我咪話即係不如俾我試下啦。因為如果佢嗰陣時係就咁去咗嘅話咧，咁我又做唔到啲乜嘢，我覺得會有個遺憾喺度咯。呢個一定係啊，所以我就係即係叫佢點都俾我試一試啊！呢一句遺憾，我出盡渾身解數啊！知唔知？辛苦。如果做唔到，我招牌係咪又甩色啊？甩色都好過俾人劈招牌啊！劈招牌，佢夠膽咪嚟劈咯。開得招牌就唔怕人劈㗎啦。我都成日同你哋講㗎啦。獵犬終須山上喪，將軍一定陣中亡。神功到你俾人劈得招牌嘅，你咪自己認衰咯，啱唔啱啊？啱唔啱先？食得鹹魚你要抵得渴，啱唔啱啊？唔係一串，呢個係事實。你做一個男人，要似一個男人，你做個師傅似一個師傅，唔好得把死人嘴，佢八婆咁樣講嘢，你明唔明嘅意思？啱唔啱啊？唔好意思啊！我可能呢排喺英國食得牛扒多，硬啲啊！係真嘅。你冇剩翻多少翻嚟 ？Frozen 唔係喎，我講牛扒，香港啲牛扒就靚啲嘅喎，真係喎。唔係嘛？係啊，我去到倫敦食嗰啲牛扒好似柴皮咁嘅喎。又貴啊！好貴啊！而家倫敦，倫敦食一餐飯，我講笑咁講，我食一餐飯，5個人食萬幾銀。普普通通，我哋16人食3萬銀，普普通通，都係咁食。
所以做乜鬼移民英國啫？咁貴啲嘢。但係倫敦啫，可能曼徹斯特啊嗰啲比較平。OK。唔係視乎於你想點食啫。咁啊係。如果你要平嘅，英國嗰啲雞30零蚊、40零蚊一隻嘅，都平。係如果你話去到嗰啲5星級啊，又話米芝蓮啊嗰啲咁就冇講。嗰啲食台布啫。咁我哋去到唔通叫我真係孭喺個落頭捱個 fish and chips。我食喎，我食咗幾次喎，幾好食喎。係嘛？係啊，真係我年翻去咧，我嗰陣時年翻去我都揾嚟食。有一檔我特別食開咗好多10年都係好好食喎。又仲未執笠，我翻去繼續食喎，幾好。我影咗俾你睇㗎嗰條魚。老字號梗係。嗰條叫 skate 魔鬼魚。係啊。好靚，真係好靚。我哋唔好講啲啦，講翻阿傑嘅朋友啦，係咯。咁咧，其實咧我就有一個打算嘅，係話將因為我哋嗰個老壇咧，就係拜天地人嗰個3個壇咧做好噶啦。我哋會幫佢開壇咧，幫佢盡量幫佢抽翻嚟嘅。因為始終佢條命咧仲係喺度揈下嘅，揈下嘅。咁啊，或者你提一提佢阿媽咧，要感下神恩咯，要感恩。係，我哋做人要感恩。咁啊，唔係叫你用幾多錢、幾多金去拜神，但係你要用個心去還神，真係要嘅。我覺得係要嘅。咁困難一件事都可以將你掹翻嚟，真係奇蹟嚟㗎。醫生都認為冇可能㗎啦。係嘅。醫生點講？醫生咪就係話叫佢打定輸數，係咯。但係而家就唔係咁講噶咯喎，應該。而家唔係啊，話佢可以翻屋企。咁啊，我哋聽到都開心嘅。好老實講，即係嗱，唔怕講啦，我制殺真係制好多。醫 cancer 真係我手到拿來，真係冇難度。制官非我哋手到拿來冇難度。係醫食物人咧，今次係第一次醫。又好彩，我又好彩喎！我好彩啫，唔係叻，又啱啱撞棍撞到。咁佢個事主本身條命不該絕啊嘛，緣分啦，緣分。佢碰到我就命不該絕，佢碰到第二個咧，可能已經火化咗㗎啦。係咪啊？啱唔啱呢句説話？有可能嘅。佢醫生都叫佢放棄咯，掹喉咯，叫佢係咪咁啊？係叫佢掹喉。你同我講嘛，叫佢屋企人掹喉俾佢走噶咯，一掹喉佢冇噶啦，冇呼吸機，邊處有啊？咁啊停得幾十分鐘或者咩，佢就自然就心跳都冇埋，咁啊送咗去太平間嗰度瞓一瞓，跟住可能紅磡啊，咁啊揾你啲老友叮兩叮啊咁啊。係嘛？叮兩叮好貴喎。貴咁佢哋啲人叮兩叮，佢哋啲人都 OK 嘅，都做嘅，或者啊，我唔知啊，嗰啲我唔係手本戲，我唔敢講啊，係咪？不過好幸運咁樣，佢又幸運，我又幸運啦。咁啊，將佢喺九龍關拉咗翻出嚟。呢個我都諗咗好耐。究竟係我本事啊，定係師公犀利？我發覺都係師公犀利。咁呢個一定係，一定係師公犀利，一定係。但係都要靠我哋套程序去做。啱。嗱，我唔係話認叻。係。如果你練到程序，淨係揾上阿師公，你救下佢啦，咁肯定唔使救。肯定救唔到。我哋一定要一套收人制殺嘅程序，所以我成日叫你啲門人咧，真係要學一套法門點樣行。點樣做係真？其實今日唔係話去講俾人聽話認叻啊，係講俾你哋聽，你哋應該有信心，對自己師門有信心，去學呢套嘢。當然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你抱懷疑之心嘅就抱懷疑心啦，你唔好學咯。好似有啲人睇我哋啲嘢，又講咁，又講咁。我其實你睇講咁多嘢做乜？你生機唔喺咪得咯？咁多説話講嚟做乜啫？係咪啊？因為你做套嘢俾我睇下，你幾叻法咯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咁呢個世界好多叻人嘅，
咁嗱，差唔多我哋今集個時間亦都差唔多。咁而家阿傑哥你朋友佢仲喺醫院個情況係點樣？佢係咯，醫生就係話，如果安排到啦，就等佢可以翻屋企。哇，好好喎！係啊，等佢阿媽去慢慢幫佢康復啊，復原啊。非常好。其實即係呢半年嚟講，其實嗰個進步真係真係好好咯。即係我都好有信心，佢將來都會。即係可能會起碼講得翻嘢啊！即係唔好講話行唔到啊！我哋聽到都非常開心，感恩。我諗佢再用啲即係我哋啲治療方法，再加上或者中醫啲針灸啊，或者嗰啲咁嘅醫法。同埋最大依個問題咧，係依家喺醫院，佢唔俾你做中醫嗰啲。哦，當然係啦，你唔好講咩針灸啊，你連飲中藥都冇可能啦。所以係即係佢翻咗屋企，其實係多咗機會，係啦，多咗方法去治療佢。所以我覺得都如果翻到屋企嘅話係好事嚟嘅。起碼個心態唔同啲啦。翻到屋企起碼舒服喺醫院啦。又有自己阿媽睇住，有屋企人睇住，始終都係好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呢樣我心都覺得開心嘅。不過有一度唔開心咯，收得錢少。真係收好少錢咋？師傅同我咁耐交情，唔使講咁多啦。感情㗎，超低感情㗎。你超低都好可觀㗎咯。普通啦，不過咁你開個價錢，你係幾多就照做啦。合理啦。又唔係合唔合理嘅？呢個世界冇話合理唔合理嘅，係只不過你覺得開唔開心。做呢單嘢做得開唔開心，做得唔開心嘅，我唔鬼做添啦。使乜講咁多？有啲上嚟話還成500蚊都牙血都出埋，咁我心諗，你算啦，冇嘢講。好啦，咁我哋閒話又講到呢度，亦都好多謝傑哥今日上嚟分享佢朋友辛苦晒嘅個案。咁我哋咧就暫時到此為止。我哋下一集咧更加有多嘅精彩節目介紹俾大家。同樣都係嗰句，希望大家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多謝晒，多謝，新年快樂啦！新年快樂！喺度練啦，我話你練到成扎人包圍住個學校，咁你呢度有老有嫩。